歡迎嚟到小兔故事屋 Little Story House。今日要講一個緊張又刺激嘅真實小故事。心月同媽媽追巴士大作戰。媽媽孭住心月搖搖擺擺咁上咗巴士。心月最中意坐巴士啦，可以喺高高嘅車窗睇風景，街上面嘅行人同車都變得好細好細。媽媽快睇，係叮叮車。心月指住窗外大叫，媽媽笑住攞出手機，對準心月可愛嘅笑臉，咔嚓一聲影低咗一張相。好快就到站啦，媽咪抱住心月落咗車，巴士噗一聲閂咗門，慢慢開走啦。媽咪習慣性咁摸一摸褲袋，咦，我嘅手機呢？媽媽嘅心卜通一跳，手機一定仲喺巴士上面。佢睇住越開越遠嘅巴士，二話不說，即刻邁開腳步向前面跑咗過去。媽咪菲菲孭帶入邊嘅心月，從來未試過咁，覺得又新奇又好玩。風喺心月耳邊呼呼吹過，街景不斷後退，佢忍唔住咔咔大笑。但係媽媽就笑唔出啦，佢跑到氣都喘晒，心裏邊就得一個念頭：追上佢，一定要追上佢。路上嘅行人都好好奇咁睇住呢位追住巴士跑嘅媽媽。好彩，下一個巴士站就喺前面，媽媽用盡最後嘅力氣，喺巴士準備再次開之前，跑到咗車門邊，大力咁拍住門。媽咪一邊喘氣一邊話：司機叔叔，我嘅手機漏咗喺車上面。佢快步行到啱先坐過嘅位，手機仲喺張凳上面。攞返手機，媽媽緊緊咁將佢握喺手心，終於放心啦。佢打開手機，熒幕上面就係啱啱喺車上邊幫心月影嗰張笑得好開心嘅相。對媽媽嚟講，呢部手機最珍貴嘅唔係手機本身，而係裏面滿滿嘅同心月一齊嘅快樂時光。呢啲係幾多錢都買唔返嚟嘅寶物。記得訂閱我哋小兔故事屋 Little Story House， 每週都有新嘅廣東話親子故事，陪你同小朋友一齊聽，一齊笑，一齊成長。下次見，拜拜。